新公屋3至4人單位15.9萬做到3房1廳嘅裝修家私係咩效果呢？嚟緊入伙嘅公屋居屋單位可以參考下啦。裝修方面咧就包括咗鋪磚油油、磚間房裝門、加改電掣。客廳嘅家私就做咗個獅子櫃、電視地櫃同埋一個玄關嘅鞋櫃。雪櫃上邊就做咗個吊櫃。咁因為門口直衝3房其中一間房啊，咁所以咧向住個大門就做咗個飾物櫃連埋鞋櫃嚟擋一擋住啦。睇完客廳就嚟到3間房啦。咁首先嚟到主人房就有個3尺嘅衣櫃連埋梳妝位啦。咁衣櫃就連住一張4尺半嘅雙層櫃筒油壓床啊。咁跟住嚟到中間房呢門口就做咗個3尺帶住大斜角避免出入會撞親嘅書枱櫃啊。咁另一邊就做咗個3尺嘅單人床，書枱位置呢就做咗個雙層拉板，咁啊放鍵盤或者增加書寫空間呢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咁嚟到最後一間房呢就做咗個3尺嘅雙層櫃筒床啦。咁隔離就連住一張書枱，咁後邊就係一個衣櫃。嚟到廚房呢，就訂做咗一套曲尺嘅上下櫥櫃，連埋鋁天花啦。咁中間就做咗石英石同埋不鏽鋼板，方便清潔。嚟到浴室呢，就做咗個 PD 門啦，令到面盤櫃咧可以加闊去到5尺。咁啊做埋鋁天花同埋浴屏，做到乾濕分離。如果你係2026年新入伙嘅公屋居屋單位，記住揾我哋免費報價啦。拜拜。